You are watching Cindy's channels. I'm Cindy。咁咧，依家咧我老公就去打波啦，double confirm 咗次奶，咁所以就依家唯有係夜診去做咗個懷孕證明先。依家咧佢差唔多打完波㗎啦，咁咧我就話買咗宵夜俾佢食，睇下咩反應先。我而家都好緊張。阿邊㗎？電話？係啊，有宵夜。咩嚟㗎？你睇下，睇下先，睇下先。哎呀，搞好耐啦，你睇下。都咩嚟㗎？咩嚟㗎？有咗係嘛？係咪有咗？哇，好實派！哇，恭喜你喎！點啊？咩感覺啊？ OK 嘅，幾好啊，幾好啊！咁啊啱啱好啦，換房。我哋今日呢位仁兄成為業主，去律師樓簽咗合約，恭喜恭喜！你睇睇。哎呀，OK 嘅。咁你想供律師樓啊？小朋友一個月預計幾錢啊？多謝你啊。點啊？開唔開心啊 OK 嘅，都期待嘅。唔係好接受到依家入邊係有一個生命，而家係有少少仲係未接受得到呢個現實。 B B 用品咧，譬如話啲孭帶嗰啲嗰啲叫咩嬰兒錢有啲嘛，其實都唔平嘅。車嗰啲咧，車嗰啲 BB 車，哇！雖然而家冇乜感覺，啱啱咧就去睇咗家庭醫生啦，真係 confirm 我懷孕啦，就驗尿啦，咁佢就真係俾咗個2條線嘅證明我啦。呢個係深色嘅2條線，我本身一開始驗呢係淺色嘅2條線，咁我都唔係好 sure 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隔多1個禮拜呢先再驗啦，咁都係1條淺色1條深色嘅結果啦，咁所以隔多1日呢，咁我就真係睇家庭醫生啦。我呢仲未決定去公立醫院啦定私家醫院去睇啦，咁所以呢，我覺得第一次嘅產檢呢非常重要。我覺得產檢同埋如果冇話真係特定想要邊個私家醫生去接生啦，公立醫院呢就唔係即刻呢係可以去預約婦產科嘅，咁佢咧就需要一個家庭醫生嘅懷孕證明同埋轉介信咧，先可以俾你去預約公立醫院嘅婦產科。咁而私家醫院咧，基本上就完全唔需要任何嘅證明嘅，直接去預約婦產科去做檢查咁就 OK 噶啦。今日晏晝嘅時候已經係 book 咗今個禮拜6私家醫院第一次產檢噶啦。咁我係冇特定嘅接生醫生嘅。咁公立醫院咧，因為我今日先睇醫生啦，咁所以就未知可以 book 到幾時。Hi， 大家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咁今日咧係我發現懷孕嘅第2日啦。我就約咗中醫師去睇中醫啦，咁但係本身咧就唔係因為要調理啲乜嘢嘅，純粹咧係因為我條頸咧實在痛咗好耐啦，咁我覺得需要針灸或者拔罐啦，約下物理治療，咁但係物理治療冇位啦，咁所以就約中醫師。咁多數咧我係去到真係超級痛嘅時候咧，我先會去治理頸痛嘅。咁但係因為持續咗1個禮拜啦，咁咧但係由於我發現咗懷孕啦，係任何嘅治療啦、針灸、拔罐、推拿全部都唔可以做，食任何嘅藥啦、黐任何嘅藥貼啦，總之任何有藥物成分嘅嘢咧都全部唔得嘅。我就去到個中醫師診所咧，就同個中醫師對望啦，跟住就話其實冇乜嘢做到，咁擺個平安物啦。佢就話我係比較虛嘅，同大家分享一下，佢叮囑我某幾樣嘢咧，特別係懷孕頭幾週頭3個月咧係需要注意嘅一啲嘢啦，咁亦都係對我自己一啲提醒啦，咁我都順便喺度分享俾大家，一定唔可以夜瞓。第2咧就係要飲多啲水啦，翻嚟即刻飲水啊，因為我平時咧係一個唔飲水嘅人嚟嘅，因為咧我係唔中意出街揾廁所啦，然之後辣嘢就唔好食太多啦。雖然咧因為頭幾週咧我到而家咧係冇任何反應嘅，可能有時咧會有胃脹啦，有少少，但係你話想嘔啊想食都冇咩特別，食嘢係完全正常，經常肚餓，係超級肚餓嗰隻啊，即係餓到甩嗰隻，係甜品係千祈唔好食咁多，咁同埋啲飯麵，總之糖分高嘅嘢都唔好食啦。咁不過呢個就唔成問題嘅，因為我不嬲都唔係太好甜嘢嘅，咖啡一定要戒。另外咧原來茶係唔可以飲嘅喎，跟住我就話死火啦！我啱啱過1個月咧係勁飲茶嘅，即係大家睇下啦，我屋企係有個茶機嘅呢度，我每晚都係會飲，因為我老公都係每晚都係飲，係飲勁多茶嘅。我哋係即係以茶代水嘅，特別係花茶，就啲粗重嘢啊，就真係唔好做咁多。懷孕嘅頭3個月係非常緊要，係決定你胎兒嘅健康同埋發育同成長嘅。出發啦！今日咧係第1次產檢。首先去咗個門診中心登記先，我仲以為直接去呢個產房。搞
咗一大輪啦，又要登記量血壓啊、度高磅重嗰啲啦，跟住其實已經遲咗少少，跟住啱啱過嚟婦科呢邊坐低，醫生先啱啱翻嚟。搞掂一個早上，差唔多1個鐘多啲啦，攞埋藥，佢開埋葉酸同埋綜合嘅維他命，幾好幾好。依家嗌麥當勞食早餐，超肚餓，太肚餓啦！搭車買咗個麥記，跟住嚟到即刻攞。好啦，咁咧過完一天嘅早上，分享一下啦。今朝咧就其實係去私家醫院嘅，啱啱咧就第一次產檢啦。雖然我係未睇政府醫院啦，咁但係即係講一講今日我嘅體驗啦。啲姑娘啦同埋啲醫生咧真係好好傾嘅，服務咧非常之好，好溫柔嘅全部都。始終大家香港人咧溝通咧真係開心好多，好感動。私家醫院咧佢除咗貴之外咧，服務好啦，環境超好啦，係啦，俾大家睇下先，超聲波。咁我要呢啲嚟做乜呢？就係要製造 surprise。我覺得由呢個禮拜開始發現自己有懷孕啦，我嘅人生就係旋風式地就咁就改變咗，即係 surprise 嘅，同埋開心嘅呢件事。分享一樣嘢就係，好多人都會都會諗究竟私家醫院生定公立醫院生。我經歷過一個禮拜，睇過2個醫生，見咗幾多個姑娘，全部都一致係話兩邊都睇，係某啲特定嘅 test 咧就私家醫院睇會比較好啲。咁因為政府咧佢未必咁多個項目都會 check 到出嚟，但係你正常啲抽血啊，其實係可以政府醫院做嘅。咁佢就話慳咗啲打針費啦、檢查啲費用啦，即係可以慳低1蚊低1蚊。咁你卡啦咁樣喺私家政府咁樣去睇咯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去到最後一刻咧，你先會即係大概決定去邊度生。咁但係如果係一啲突發情況咧，得公立醫院係可以接受突發情況嘅生仔啦。咁而私家醫院咧，你係 book 唔切，係做唔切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就話即係你兩邊有睇咧，兩邊有 record 咧，咁都係唔錯嘅。咁睇而家幾點？12:08啊！我老公買啲咁嘅嘢俾我，大鑊。因為佢變咗 happy 唔 happy？同大家傾下偈，其實咧，由我發現有咗之後到依家今日咧，係大概4至5日嘅時間啦。咁咁啱咧，呢3日咧就係我嘅放假，4至5日都係我老公去咗旅行啦。我呢幾日入邊，我係好充滿啦，好精神飽滿，好充足咯。因為咧，我發現咧，原來一個人咧瞓得多啦，夠瞓啦，飲多啲水啦，個人係真係好精神，同埋好有能量，好有力量咯。哇！原來係可以咁，對人生可以咁健康嘅，即係我有咗之後，我真係哇！好正啊！ I've been thinking about you, and I think I have to listen, because the sun is up, it's a beautiful day. My beginning will be as bright as the sun. Come, won't you come along? And it feels so right, it's like luck is